嗱，好多朋友睇到呢個湖景，基本已經估到呢度係邊度啦。冇錯，呢度就係中山坦洲敏捷集團旗下嘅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咁今日呢個視頻呢，最主要同大家講翻佢目前在售嘅一個單位啦，同埋佢嘅商業經營情況點樣嘅。咁樓盤目前主推呢，就係5期2區4棟嘅單位，分別呢就係110方嘅3房、140方嘅4房單位，號稱第4代住宅，實用率去到130%啦。咁其他 A 準嘅視頻上面唔會同你講嘅，就係佢呢度嘅交付時間要去到27年嘅年底交付，但按照佢之前嘅交付情況嚟睇嘅話，可能會提前半年左右嘅時間交付。當然，考慮現樓嘅朋友，佢呢度都有第4期嘅現樓單位可以揀嘅。嗱，大家平時睇視頻多咧，應該喺示範單位入邊拍嘅多嘅。我哋實地嚟呢邊商鋪睇下，呢邊咧就係佢一條內部道路環繞住成個小區一圈嘅，兩邊就設立商鋪啦。我一眼望落去咧，基本藥店、士多餐飲啊，同埋水果店呢啲都有齊。咁啊，業主嘅日常消費需求應該都可以滿足嘅。咁啊，點解要過嚟睇下呢？我係咁樣諗嘅，即係我作為業主嘅話，住喺呢度，我夜晚肚餓想食啲嘢，如果得返一間士多店可以揀嘅話，咁呢個居住體驗就相當唔舒服啦，係嘛？或者呢，帶大家兜返一圈睇下啦，佢呢邊因為佢好多就已經交付嘅狀態，商鋪同埋呢兩邊都係屬於早期交付嘅住宅。咁呢條道路就係佢嘅內部道路嚟嘅，環繞住成個小區一圈。因為錦繡國際花城本身佢最出名嘅地方就係環繞住一個千畝嘅湖景，千畝嘅大湖噶嘛。咁佢呢兩邊嘅商鋪，其實一眼望落去，實際情況嚟講嘅話，就基本林林總總係比較豐富嘅。要藥店啊、餐飲啊、士多、啲茶餐廳、啲社區診所。前面呢，呢度呢有一個公交總站，大家平時出行會比較方便啲。呢度呢就係今年先交付嘅，咁相對睇落會比較新淨啲。再往前面行呢，就係嗰個別墅區啦。咁別墅區呢，就暫時封路嘅。咁呢條路行到篤呢，到時候佢全部起好晒呢，就係環繞住成個小區一圈。咁而家暫時係未開通嘅。咁視頻最後呢，我提翻句啦，就係右上角呢個方案呢，係實際存在嘅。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朋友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或者私信俾我詳細溝通啦。